大家好，今日我會嚟簡單同大家比較一下白鵝同埋懶貓白睇兩篇文章嘅寫作分別。首先喺想像力方面，兩篇文章都係將動物當人咁樣寫，但係佢哋嘅風格卻好唔同。白鵝嘅想像比較貼地寫實，作者淨係將白鵝嘅樣、叫聲同埋食嘢嘅樣，通通都寫到好似好高傲、好有架子咁樣。我認為咁樣嘅寫作手法就會簡單易明多啲，反而懶貓白睇佢就誇張好多。作者將隻貓單純好懶嘅習慣講到好似修道成佛咁樣，仲借隻貓去講人性，想像力好豐富，亦都好有諷刺感。跟住就係描寫生唔生動方面啦。白鵝佢主要係贏喺細節，好精細啦。無論係隻鵝佢見到人就鬧好惡嘅叫聲，定係佢食嘢嗰陣時一步一步咁樣行，好死板認真咁嘅樣，全部都寫得好具體。佢仲拎咗隻狗去做對比，從而更加突出白鵝好高傲嘅感覺。至於懶貓白睇就係靠反差去令文章生動啦。咁隻貓平時就係懶到極點，成日攤喺度唔想喐啦。但係佢見到隻貓就即刻變得好敏捷、好兇惡咁樣。佢呢一種好懶但係又好精嘅反差，就令隻貓嘅形象好立體，亦都好真實。第三就係描寫角度，白鵝佢嘅角度好集中啦，全程都淨係圍繞住高傲呢個重點。由佢個樣、行路、叫聲同埋佢食嘢個樣，一層層咁樣堆疊落去，佢嘅主題好清晰、好工整嘅。而懶貓白睇佢角度就豐富好多，佢除咗寫佢個樣、佢嘅行為動作之外呢，仲會將隻貓而家嘅狀態同埋之前嘅狀態去做對比啦。佢更加會去引申一啲人生道理，由寫一隻貓延伸到去講人性嘅問題，所以佢嘅描寫角度係好多變豐富嘅。咁白鵝佢主要就係以描寫為主啦，佢講道理嘅部分就好少好少。雖然佢嘅例子都比較充足啦，個個細節都證明到佢好高傲嘅一個性格，但係就比較少去講一啲深層論述啦。咁反而懶貓白睇呢，佢就係議論性比較強嘅。作者每寫一個貓嘅一個行為，佢就會去講一個道理啦，用貓嘅懶惰就去反射人類嘅貪安逸同埋唔肯進取嘅一個問題。佢嘅例子又夠多，佢嘅推理呢又比較順暢，論證都好有深度同埋嚴密。總括而言，白鵝佢嘅細緻工整、樸素自然。咁懶貓白睇呢，就係比較想像力豐富啲啦，描寫生動同埋立意更加深啲。咁呢兩篇文章呢，都有角色嘅特點啦，都係值得我哋去學習嘅。今日到此為止，多謝。